各位老友記，今日我唔同大家講風水，唔講面相，唔講流年運勢，我專門同大家拆解一門看透人心、看透家庭、看透緣分嘅頂級處世智慧呢個話題。唔願意面對，唔願意承認，甚至會覺得我講得太冷血、太現實，但我講嘅每一句都係幾十年觀察人情冷暖、家庭興衰得出嘅真實道理。祖宗留低好多長輩唔敢講，後生唔識悟嘅人生真相。由細到大，我哋聽盡身邊人教導，血濃於水，手足情深打虎，都要親兄弟一世人兩兄妹。血緣係與生俱來，無可替代，永遠不變嘅。幾乎所有人都默認兄弟姊妹係人世間最親、最可靠、最長久嘅親人。無論貧富貴賤，無論歲月變遷，無論成家立室，情分一定可以長久不變，始終如初。但現實永遠最殘酷、最真實，亦都最教人無奈。大家睇盡身邊無數家庭，父母在世嘅時候，成個家整整齊齊、熱熱鬧鬧，逢年過節聚首一堂，有傾有講，和氣融融。就算手足之間有少少拗撬、少少心結，都只係小事一冚，轉眼就過。一旦父母離世，老人家一走，成個家族好似瞬間散咗架，倒花連散。原本至親無間嘅兄弟姊妹，好快就慢慢疏遠、斷聯、冷淡。好多從此各行各路，互不聞問。更加多嘅家庭仲會因為遺產分配、舊物歸屬、當年恩怨，一面撕破面皮，爭吵不休，對簿公堂，幾十年手足情，講散就散，話斷就斷，從此變成最熟悉嘅陌生人，甚至勢成水火，老死不相往來。好多人見到呢種局面，咪令人心冷漠，世風日下。而家嘅人唔重情義。但我今日講一句公道話、老實話，從來唔係人心辯駁，而係我哋唔識得人情規律，唔識得守分寸，唔識得保情分。流傳一句看似無情，實質最慈悲、最高明嘅智慧：父母走後，兄弟姊妹要少來往。普羅大眾9成9都誤解呢句說話，以為係教我哋斷絕親情、冷血無情、忘本負義。恰相反，呢句古訓從來唔係教人絕情，而係看透人性、探親民，看透緣分聚散歸來之後留低嘅自保智慧、保情智慧、修身智慧。少來往唔係唔來往關係，而係拉開適當界線，減少無謂摩擦，遠離利益糾紛，避免舊怨復發，用距離守住童年最純真、最寶貴、最美好嘅手足情分，唔好讓幾十年情深義重俾納稅小事，輸俾金錢利益，輸俾人性弱點。首先，我哋要徹底拆解點解父母一走，原本堅固無比嘅手足關係一定會慢慢變質疏遠，甚至破裂。一切根源，個家失去咗根，失去咗靈魂，失去咗定海神針。父母絕對唔止係生我養我嘅長輩，更加係成個大家族嘅核心能量場，團結紐帶，調解中心，精神支柱。過在生嘅日子，無論你幾多歲，無論你是否成家立室，無論你在外風光或落魄，你永遠都有一個統一嘅身份，就係屋企嘅仔女，係細路。呢個時候，兄弟姊妹嘅立場一致，歸屬一致，重心一致，大家嘅焦點都係孝順父母，維持家宅安穩，守住團圓熱鬧。就算平時有爭執、有誤會、有唔平衡，睇喺父母面上，各樣包容收省，冇人願意老人家傷心，冇人願意破壞家宅和睦。呢個時候嘅家庭有根、有魂、有溫度、有約束、有調解，自然長久和睦。但一旦父母離世，用咗幾十年嘅核心徹底消失，成個家即刻失根、失序、失衡。從此之後，你再也唔單純係邊個屋企嘅仔女，你各自成為自己細家庭嘅頂棟柱，成為人夫人妻、人父人母。重心、責任、歸屬、利益、立場、情感寄託，會100%就轉移落自己嘅伴侶、仔女、小家庭身上。舊日嘅大家族團圓、手足同心，從此變成過號式。人都有自己嘅生活軌跡、壓力、煩惱、利益訴求、人生選擇。大家不再同心，不再同向，不再同頻，關係自然慢慢鬆動，慢慢淡化，慢慢變質。
係天道規律，係人性常態，係冇人能夠逆轉嘅事實。第二個最致命、最現實、最難逃嘅原因就係利益同遺產嘅考驗。我成日講，金錢永遠係人性最好嘅照妖鏡，氣融融、稱兄道弟、情深意重，只係因為未涉及核心利益，未面對資產分割。一旦父母離世，遺產、物業、存款、首飾、舊物擺上台面，人性深處嘅私心、不甘、不平衡、貪念，都會一次性鐵底爆發。嗰人講得最啱，不患寡而患不均，不患貧而患不安。好多時候兄弟姊妹爭拗嘅，從來唔係遺產價值幾多，咁心裏面嘅不平衡、不甘心。細個嘅時候，父母難免有少少偏心，有少少側重，有少少照顧唔均。呢啲細微嘅落差，大家細個會隱藏，大會藏，有父母在會妥協。但父母一走，調解人冇咗權威約束，冇咗情感牽探，呢啲積壓幾十年嘅細小芥蒂，會隨住遺產分配無限放大。分得少嘅覺得父母偏心自己罰底，從前付出被忽略，分得多嘅理所應得，旁人無事生非，過度計較，就咁樣一屋一錢一物，足以撕裂幾十年手足情深。原本至親嘅家人，瞬間變成互相算賬、互相猜忌、互相指責嘅敵人。家庭反目從來都唔係大仇大恨，只係利益不均，心有不甘。呢個就係最真實嘅人性。第三個隱形殺手就係姻親關係嘅介入，無形之間劃清咗所有手足界線。誤以為手足矛盾只係發生喺兄弟姊妹之間，其實9成9嘅疏遠同爭拗都係源自阿嫂、弟夫、姐夫、姑爺呢啲姻親角色。未結婚之前，大家都係單純嘅手足，一致，利益一致，關係單純，冇任何私心隔閡。但每一個人成家立室之後，就會即刻形成一個全新獨立封閉嘅利益共同體，你嘅優先考量，自己嘅另一半、自己嘅仔女、自己嘅小家庭，絕對唔會再優先考慮手足。呢個時候，兄弟姊妹之間頻繁往來，經常走動，隨意求助，金錢借貸，家事插手，枕邊風衝突、立場衝突、利益衝突。你覺得幫手足係天經地義、情義所在，但你另一半會計較得失、顧慮風險，擔心無底洞付出。你覺得手足相幫冇所謂，覺得你過度顧愛，忽略小家，白白蝕底，日積月累。夫妻之間因為手足爭拗，手足之間因為姻親誤會，雙方夾擊之下，本來單純嘅手足情會變得複雜矛盾，充滿隔廳，只能疏遠收場。呢個係絕大多數家庭嘅宿命。第四個腐蝕成分嘅毒藥就係翻舊賬。父母在世嘅時候係成個家唯一嘅法官，唯一嘅調解者。手足之間有幾多舊怨，幾多爭執，幾多童年恩怨，幾多偏心委屈，只要有父母喺度，就有人勸解，有人平息，有人制止，有人收尾。就算有心結，親情長輩權威壓落嚟，唔會發酵，唔會放大。但父母一旦離世，呢個收尾嘅人就永遠消失，從此冇人調解，冇人勸和，冇人壓事，冇人收尾。兄弟姊妹之間有少少摩擦、少少爭拗、少少意見不合，大家就會即刻翻舊賬，將幾十年前嘅童年小事、當年嘅偏心、從前嘅誤會、舊日嘅恩怨，統統拋開清算。過去嘅小事，本來可以放下嘅芥蒂，本來不值一提嘅龍碎，會一次次被重提，一次次被放大，一次次被渲染。每一次翻舊賬，都係向彼此嘅傷口撒鹽，向情分攰毒嘅心結會慢慢發酵成根深蒂固嘅怨恨，最後徹底摧毀所有手足。情與舊賬永遠係親情最毒嘅腐蝕劑，冇之一。第五個無法避免嘅問題，越帶來嘅圈層差距、經濟落差、價值觀分歧，最終衍生無盡攀比，令親情鐵底變味。細個嘅時候，大家同一間屋、同一對父母、同一個環境、同一個起點，冇貧富、冇差距、冇攀比，單純得嚟真摯。但幾十年風雨走落嚟，每個人嘅際遇、選擇、運勢、努力都唔一樣。有人風生水起，事業有成，生活富足，眼界開發；有人平平無奇，安於現狀，生活拮據，圈自我責；有人積極上進，價值觀前衛；有人固執，守舊思維傳統。久而久之，兄弟姊妹之間嘅差距會越拉越大。
收入唔同，眼界唔同，價值觀唔同，難以同頻，難以共鳴，難以相處。有錢嘅一方無意之間嘅分享感慨生活細節，窮困嘅一方視為炫耀曬命看不起人，弱勢嘅一方長期嘅敏感自卑索取會被強勢嘅一方視為懶惰依賴無底洞。一旦攀比入心，自卑作祟，優越感滋生，若回唔到從前見面，唔會溫暖，只會善價，相處唔會舒心，只會芥蒂，傾偈唔會投契，只會較量攀比，係人情疏遠嘅最大催化劑，就係令最純真嘅手足情。最現實嘅利益博弈。講到呢度，好多人依然會誤解，以為小來往就係冷血，就係短情，就係忘本。其實真正高明嘅小來往，絕對唔係斷絕聯繫，唔理不問，形同陌路，暗而有間，疏而不遠，淡而不寒，有界有度。我今日教大家3條黃金法則，正確執行呢份晚年處世智慧，守住手足情，避免家庭過，保住一世緣。第一條法則，心到人唔到。父母過身之後，千祈唔好再強求頻繁聚會，經常登門，日日走動，無事串門。從前有父母做橋樑，頻繁往來係團圓，而家冇咗核心，見面只會製造矛盾，放大差距，翻出舊賬，滋生摩擦。真正嘅手足情，從來唔靠見面次數堆砌，而靠心底掛念。逢年過節、生日大節、重要日子，一條問候，一句祝福，一份心意，足夠顯情，足夠暖心，足夠維繫緣分。唔好隨意登門打擾，唔好無故介入對方生活，唔好為咗所謂嘅情義去相處徒增成街負擔。遠距離嘅關懷先係最長久、最舒服、最唔會變質嘅相處方式。第二條法則，救急不救窮，人情歸人情，原則歸原則，手足之間大事遇危難遇突發，絕對要義不容辭，盡力扶持，出手相助。如果對方患上重病、遭遇意外、突逢災禍、身陷急難，呢啲係天災人禍，無可奈何。圍之內一定要幫，一定要撐，一定要守望相助。呢份係血濃於水嘅天職，係手足情嘅底線，係做人嘅良心。對方自身懶惰，唔願打拼，盲目投資失敗，好高波遠敗家。長期習慣性伸手索取，依賴他人過活，呢種人為嘅窮、貪心嘅窮、懶散嘅窮，千祈堅決唔好幫，絕對唔好縱容。暗式嘅幫忙唔係行善，唔係有情義，而係干涉他人因果，害人害己。你一次次無條件資助，只會令對方越來越依賴，越來越懶散，越來越貪心，將你嘅付出視作理所當然。某一日唔再幫忙，對方唔會感恩從前嘅扶持，反而會心生怨恨，記你壞處，覺得你冷血無情。但凡涉及金錢借貸，無論關係幾好，情分幾深，千祈唔好憑口頭承諾，只刻字立借據，講清還款期限，列明責任條款，人情可以柔軟，規則必須硬朗，先可以保住情分，避免反目，杜絕爭拗。第3條法則，不聞不給不奸細，分寸就係守住福氣。父母離世之後，兄弟姊妹各自有自己嘅小家，自己嘅活法，自己嘅姻緣，自己嘅教子方式，自己嘅人生選擇。唔好主動打聽對方家事，唔好過問夫妻感情，唔好插手仔女教育，唔好評論人家收支，唔好干涉他人人生決定。好多人好心做壞事，覺得自己資歷深、見識廣、經歷多，送指點，主動指教，主動插手，主動改造對方家庭。殊不知家家有本難啃的經，人人有自己嘅因緣果報。你眼中嘅為人好，善意提醒，眼中可能係指手畫腳、過界挑剔、否定干涉。就算對方主動揾你傾訴，主動諮詢你意見，都只需要淡淡分享個人睇法，講幾句參考心得，唔好強迫對方聽從，唔好執着自己正確，唔好插手，收尾留有餘地，留有空關，留有尊重，先可以長久相處，不生矛盾，不結怨氣。我哋用易經智慧徹底看透呢份手足緣分，悟透晚年最高修心境界。易經64卦早已道盡家庭聚散、人情冷暖嘅規律。父母在世，
同心同源，團聚雙手，不分彼此，對應嘅就係家人卦，同心同德，家宅興旺，情義文章。一旦父母離世，核心牽引消失，各有立場，各有追求，各有小家，各有因果。人卦轉變為葵卦同解卦，葵者意見分歧，情志不同，各行各路；解者恩怨消散，他促下解除緣分鬆綱。呢個係天道自然規律，世間萬物必有分，有聚必有散，有圓必有缺。強求已經變質嘅關係，勉強已經疏遠嘅手足，硬撐已經不合嘅團圓，就係逆道而行，自尋煩惱，徒增痛苦。律接受聚散，各自安好，互不強求，先係順天而行，修身積福嘅最高智慧。古人話君子之交淡如水，呢句說話不單止適用於朋友，更係父母離世之後處嘅最高境界。保持適當客氣，保持合理距離，保持禮貌分寸，保持淡遠情誼，從來唔係無情冷血，而係最聰明嘅惜情保情守情。埋身相處，時時舊千往來，時時插手腳，新嘅矛盾，新嘅誤會，新嘅算賬，新嘅攀比，一定會層出不窮，過淹沒，取代細時候一齊捱過、一齊長大最純真美好嘅童年回憶，到最後幾十年情義鐵底清零，只剩下滿身恩怨、滿心芥蒂、滿眼厭惡。望疏遠，少來往，多祝福，不牽扯，先可以將昔日美好永久留存，讓呢份血緣情誼一直保持溫度，保持純真，保持善意。人到中年，步入晚年，懂得向內修心，向內求索，停止向外奢求親情溫暖，停止強求手足陪伴，停止執着舊日圓滿。父母離世，從來唔只係一場生離死別，天俾你嘅提醒，俾你嘅考驗，俾你嘅成長契機。從今以後，你徹底長大，徹底獨立，徹底需要自己撐起自己嘅天地。你不再係依附父母嘅細路，將情感寄託，人生希望生活重心擺喺兄弟姊妹身上。真正嘅報親恩，真正嘅懂事，真正嘅通透，就係好好經營眼前嘅小家，善待身邊嘅伴侶，用心培育自己嘅仔女，用心打理自己嘅生活，用心安頓自己嘅晚年。將從前用嚟投機手足情，執着家庭團圓，煩惱人情冷暖嘅心思嚟修自己，活自己，度自己。小家安穩，夫妻和睦，子女向善，自身安康，就係對逝去父母最好嘅交代，最大嘅孝心，最圓滿嘅回報。人情規律，看透所有家庭聚散。最後送大家一句晚年最高級、最通透、最有福氣嘅情分真相。最高級嘅手足情，從來唔係朝夕相見，不分你我，熱鬧九重鑊，打擾，各自安好。你安好，我無恙，彼此各自經營好自己嘅人生，各自承擔自己嘅因果，各自守好自己嘅幸福。無事不牽扯，有事必相幫，平常淡如水，患難見真情。親密如初，不必執着團圓不變，不必計較得失多少，不必糾結舊日恩怨，血緣一世不變，情分心存即可。距離從來唔係疏遠，不懂分寸，不懂規律，不懂留白，壞親情嘅完好。父母走後，學會少來往，多祝福守邊界，知進退，懂留白，放下執念，放下奢求，放下比較，先可以留住一生最珍貴嘅手足情。晚年嘅清靜安穩同福氣，人生在世所有長久嘅情誼都係疏中有密，淡中有暖，距離有度，分寸有愛，如此方能歲月無恙，親情長暖，各自圓滿。